荔枝唔單止可以直接食，而且可以做脆㗎，你哋估唔估到啊？樂哥今期就攞個荔枝嚟做個水果菜。荔枝可以攞去做菜嘅咩？可以㗎，啲荔枝嚟酸酸甜甜，轉季啦啊！食呢個嚟可以增加咗啲食慾。今期我就用荔枝、哈密瓜、帶子、羅氏蝦肉、哈密瓜肉嚟整翻個海鮮菜。我哋而家將個哈密瓜去片開佢，舉成好似隻蒜狀咁。哈密瓜攞去舉緊之餘，我哋開始就剝荔枝啦。今日去四川市場喺叔嗰度買嘅，呢啲係飛枝笑嚟嘅。飛枝笑咧帶有少少酸嘅，就開胃啲咯。飛枝笑啲肉咧比較實淨啲，帶爽少少嘅荔枝。剝咗殼，將粒核搣搣咗出嚟㗎啦。我哋而家將啲新鮮嘅羅氏蝦醃製一下佢先，放少少鹽、帶子放埋一齊，沾少少濕粉。蝦頭係唔要嘅，然後將佢嘅蝦身剝咗佢嘅殼度，喺背度開一刀，相當於以前用蝦球嚟炒呢個海鮮脆嘅。我哋而家就用新鮮嘅羅氏蝦嚟炒啦。哈密瓜到呢度，荔枝，我哋放啲鹽。荔枝同埋哈密瓜呢啲係唔使飛水嘅，用滾水浸一浸佢就得噶啦。依家再將嘅哈密瓜攞一滾水，渌一渌嘅哈密瓜，我哋依家備用。我哋依家將西芹、青瓜、少許辣椒、襯下色、鹽、糖、加少粉，將啲蝦仁拉油佢。你哈密瓜、荔枝浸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倒返出嚟，將啲蝦仁帶子拉亂油，拉到佢七成熟就得噶啦。倒上去，掉頭，我哋將啲哈密瓜、荔枝倒落去。再將蝦仁帶子，呢個就係我哋倒嘅碗芡啦。大火人一收勻佢，大家起鑊。呢個脆咧，細路仔係最啱食噶啦。呢個食幾多都唔會滯嘅，因為呢荔枝啊有少少酸味，哈密瓜有少少甜味，所以食落去啊鹹甜交匯，食落去特別開胃嘅。如果你想屋企可以將啲哈密瓜皮刨咗，唔使整到咁麻煩嘅，就炒咗佢放落碟就得噶啦，一樣咁好食噶。你想用菠蘿嘅，你就整隻菠蘿船都得噶。我俾佢試下，好，可以生食係咪啊？可以噶，我都食咗啦。呢個似咩嘢啊？唔知喎，呢啲唔係瓜嚟嘅咩？咁樣知道未？類工作係咪即係嗰種叫杜鵑釀瓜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杜鵑釀瓜啦。我平時喺市場呢啲好少見，我都係選咗長多啲嘅喎。你平時食開嘅就應該呢種啦。有咩區別㗎？梗係有區別啦。杜鵑釀瓜可以生食嘅，第一啖食落去佢有少少微苦，但係繼續食落去佢哋會有甘甜嘅感覺嘅。點解叫杜鵑釀瓜？杜鵑係咩嚟啊？杜鵑？佢係江門嘅一個鎮，杜鵑鎮，只有嗰度先種到呢隻釀瓜嘅。即係而家呢啲都喺杜鵑邊攞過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啲全部都喺江門嗰邊發過嚟㗎。食落去口感係好綿嘅，水分又足，食落去有味甘嘅感覺嘅。我俾佢試下好，可以生食係咪啊？可以㗎，我都食咗啦。好嗱，我哋而家開佢，嗰啲囊同我哋呢邊呢啲釀瓜嘅囊都唔同嘅，用手剝嚟出嚟噶啦，唔使用匙羹噶。但係我哋呢隻咧，其實嗰啲囊都係實淨啲嘅，所以一定要用匙羹嚟挖佢。呢隻咧就會帶苦啲。我哋依家就開始將啲杜鵑釀瓜切咗佢，攞去煲。片咗嘅囊冇抌啊，可以用嚟滾湯飲。啲涼瓜已經係處理好，舉咗刀噶啦。我哋嘅搭配有淡脆仔、乾貝、黃豆，用鹽醃咗10分鐘嘅肥豬肉，將佢切成1厘米厚。如果你嫌麻煩，唔想用鹹肉都可以，直情係用花肉一樣咁樣。如果你想佢更加之惹味，我哋就落啲鹽落去，醃佢10零20分鐘。你而家將舉好嘅涼瓜放落去，拖水佢，拖水佢，等佢轉一轉色佢，而且佢係冇咁苦嘅。如果你想涼瓜味重啲嘅就唔使拖水啦，但係我哋依家就輕輕拖一拖水佢，轉咗色就 OK 噶啦。如果屋企冇冰水嘅，就可以放喺水度沖水嘅又得噶，青綠好多噶。依家將黃豆、肥豬肉、淡水仔、乾貝，輕輕拖一拖水佢。呢啲係我哋熬製好嘅魚湯，你將呢啲肉倒落去，我哋再放少少鹽、糖。我哋依家將啲湯倒喺呢度。將啲湯煲滾佢，將啲花肉煲到差唔多啦，有少少腍啦，再放涼瓜。嗱，我哋依家已經煲咗20分鐘啦，再將啲涼瓜放落去。啱啱好嘅湯浸到個面就 OK 噶啦。嗱，我哋依家係咁樣煲佢25分鐘左右，涼瓜已經轉晒色，夠晒腍噶啦。中意食腍啲嘅可以煲腍啲，我就中意食腍少少嘅，入口即化嘅呢啲。食係有啲回甘，而且係冇渣嘅。涼瓜已經係將啲淡脆仔啊、乾貝啊、五花肉啲味已經吸晒落去噶，所以食落去啊特別香口嘅。你睇下啦，麵嘅，我食嚿肥肉試試先。
入口即化肥豬肉啦。呢個脆呢，你想佢更加之入味，將啲汁啊收到佢有啲多濃度啦，更加之好食啊！呢道軟涼瓜係呢個時候嘅當季嚟㗎，所以廣東人話不時不食係啱嘅，食起身上來有回甘，所以嘅成嘅人舒服晒。粟米酥可以煲湯嘅咩？多人剝粟米剝完呢，啲鬚嚟揈咗佢，呢啲鬚先係寶嚟㗎，老一輩嘅人用嚟煲水飲㗎。大哥煲湯啊？係啊。點解斜住佢哋眼淚望嗰啲湯嘅？佢啱啱係最大㗎，生緊枕啊佢。係咪亂及嘢啊？可能係怕。嗱，我就整翻嘅金線蓮粟米酥老鴿湯俾你飲啊，啱你飲㗎呢個湯啊！嗱，呢湯料我已經準備好啦。咩落嗰啲咁似粉絲嗰啲咩嚟呢？喂，呢啲係呢粟米嘅呢啲酥嚟㗎。粟米酥可以煲湯嘅咩？可以啊，就係呢啲酥啦，入邊啲微觀嘅，佢就白色啦。多人剝粟米剝完呢，啲酥嚟揈咗佢，呢啲酥先係寶嚟㗎，老一輩嘅用嚟煲水飲㗎。我哋今日就用嚟煲個湯俾蝦飲。呢個湯我哋就用粟米酥啊、無花果啊、金線蓮啊、茅根啊，都係新鮮嘅。好，我哋依家開始放材料：老雞、小海、雞腳5隻。隻骨2嚿，老鴿1隻，新鮮嘅茅根，加上蓮子。啲蓮子使冇去心㗎？佢有心都唔怕嘅，其實嘅心都係寶嚟㗎。濕嘅金線蓮、薑嚿、陳皮呢個就唔使放蜜棗啦，因為我哋有新鮮嘅無花果佢就好清甜㗎啦。好，我哋再將粟米酥放埋落去。好，我哋依家攞個煲，我哋依家倒入清水，我哋冚佢，因為無花果茅根金線蓮粟米酥呢啲好易出味嘅，所以就2個零鐘就 OK 噶啦。我哋依家大火煲滾佢，煲滾佢之後就細火慢慢吊住佢就得噶啦。我哋嘅湯已經係煲2個半鐘噶啦，我哋依家可以起湯噶啦。好，依家起湯，我哋依家啲湯搞掂啦。啲無花果已經係出晒味噶啦，我哋將啲湯渣撈佢先先。我哋啲無花果都煲到佢爛咗係咪？爛啦。呢個湯好似帶啲金黃色嘅，唔似嗰啲煲啲根莖湯嗰啲有啲白白地嗰啲咁嘅感覺。粟米酥本身係帶啲黃色嘅，所以嘅湯就有啲金黃色啦。所以都係有啲嗰啲無花果啲清香味啊。係啊，所以你飲落去好清爽嘅呢個湯啊。好，我哋放少少鹽，呢個湯搞掂啦。叫阿蝦飲多2碗啦，以後嗌佢唔好亂咁夾嘢啦。我睇到仲好似有泥咁呢啲。你睇佢好黑色就以為佢係泥啊，佢根部即係佢真皮都要好認真咁洗乾淨佢㗎，因為佢係種喺泥入邊嘅。小樂哥，近日喺我叔嗰度買嗰啲枸杞頭啊。係啊，呢啲枸杞頭就係尋日喺細川市場嗰度縮埋嗰啲啊。係啊，睇佢啲根都好老㗎，應該有3年以上㗎啦。東莞本地人好中意用呢啲嚟煲湯㗎，我煲翻個俾你試一試啊。呢啲枸杞頭攞嚟煲湯咩作用嘅？有咩作用啊？有冇粉絲知道嘅就唔講咁多啦。即係呢啲係殺乾淨咗啦。點我睇到仲好似有泥咁呢啲？你睇佢好黑色就以為佢係泥啊，佢根部即係佢真皮佢冇泥就 OK 㗎，有皮都冇所謂嘅。所以要飲呢個湯都要好認真咁洗乾淨佢㗎，因為佢係種喺泥入邊嘅。如果你用乾嘅嚟煲湯嘅就唔使啦，但係我哋亦中意用濕嘅。新鮮嘅煲呢個湯，呢個湯就簡簡單單，新鮮嘅枸杞頭、水鴨1隻、雞腳幾隻、隻骨2嚿，放小海蜜冬杞子、陳皮、薑嚿、蜜棗。今次點解用水鴨咧？見到你好多都係用老雞煲嘅喎。我哋煲每一個湯，我哋都有佢嘅配搭，認為點樣配到呢幾樣嘢好嘅，我哋先用嘅樣嘢嚟煲嘅。我哋依家開始放湯料啦，我哋成隻放落去嘅，水鴨1隻、雞腳5隻、隻骨2嚿，新鮮嘅枸杞頭。咁我哋執落去就得㗎啦。蜜冬、杞子、陳皮1塊、薑嚿、蜜棗，我哋依家攞個煲。枸杞頭佢係根莖食物，出味出得慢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同肉一齊煲。開始大火煲佢，煲滾佢之後細火煲3個鐘，等佢慢慢出味嘅。煲咗幾個鐘㗎啦，依家我哋就大火嚟收一收佢，就可以上湯㗎啦。依家開始起湯。你睇下我哋隻鴨已經碎晒啦，完整嘅鴨肉煲成咁啊！係啊，已經化咗噶，將啲肉煲到佢出晒味，個湯先好飲噶，放少少鹽就 OK 噶啦。點解啲湯可以煲到啲魚湯咁奶白色嘅？我哋煲湯將啲鴨煲到佢已經可以溶化啦，大火收佢嗰陣，咁啲味完全出晒嚟噶啦，所以佢就奶白色啦。飲完呢個湯成身都舒服晒啊！你咁大條樹枝，你點煲湯啊？你睇下，你哋啲後生仔好少知道呢樣嘢，係我哋啲農民先知噶啦。小樂哥，以後晒啲咩靚嘢嚟啊？啲咁似人參嘅呢啲，呢啲係
係紅鹽脆頭啊，生長咗好多年㗎，啲老嘅啲年脆嘅頭啊。我以為好似嗰啲油麥菜啊、嗰啲青菜嗰啲頭呢啲咁嘅嘢，你都知啊喂？我係農村人嚟㗎嘛，農村啲嘢我好多都知㗎嘛。我今日用個豬橫嚟嚟煲老雞，根莖植物都係用嚟煲湯或者煲水飲先靚嘅。講起年脆頭煲湯啊，你哋啲後生仔啊，好少知道呢樣嘢，係我哋啲農民先知㗎啦。我哋而家放料，老雞半隻，雞腳。脊骨2嚿，豬橫脷，呢啲豬橫脷係我哋清洗乾淨，飛透咗煎過嘅薏米、白片豆、薑嚿、蜜棗2粒，陳皮。你咁大條樹枝，你點煲湯啊？你睇下，用嚟切嘅嘛，斬成一嚿咁懟落去煲啊嘛，將啲鹽脆頭放落去，鹽脆頭煲出嚟嘅湯係微甘淡，有啲果木清香味嘅，即係根莖植物都差唔多嘅味㗎啦。我哋而家攞個煲，倒入清水。大火煲滾佢，呢個湯煲2個半鐘左右就 OK 㗎啦，因為佢嘅年脆頭係好易腍嘅，冇枸杞頭咁老嘅根啊。嗱，呢個湯我哋煲咗2個幾鐘啦，而家開始起湯。嘅根部已經煲腍咗㗎啦，唔同嘅湯煲嘅時間係唔同嘅。嗱，我哋嘅湯已經搞掂啦，放些許鹽。攪勻佢，因為佢種喺地下嘅，所以佢係有嗰種清香味嘅。呢啲湯嘅原材料係農家嘢嚟㗎，唔係時時都有㗎，大家千祈唔好走寶啦。